亦都係 Ken Sir 咁多年嚟咧累積咗睇八字入面咧用嘅方法同埋模式，亦都幫大家咧就係咧去宏觀啦睇通一個生命，因為生命係在於創造，生命並不是咧攞嚟批判，亦都唔係咧賭下你好唔好彩，乜嘢好唔好彩啊？遇唔遇到個師傅講中到你嘅內容，因為點解？你基本上你就去揾一個師傅，就好想知道自己有冇運行啊，個彩數如何。但係其實去揾佢就等於去買一鋪大細嘅話，咁其實就係買大細之中嘅大細。咁你人生有幾多事情咧就可以在於掌握咧？呢個世界所有咧嘅參考都係離唔開咧係數據上面嘅運用，或者咧呢個大數據嘅法則，透過更加多嘅資訊收集而去咧參考出咧唔同嘅結果同埋內容。我哋嘅生命同樣都係呢一個道理。今日同大家就分享翻 Ken Sir 咧用滾各類型唔同咧嘅途徑咧去收集資訊啦。記得睇晒呢個短片。呢個八字喺我哋面前，其實最重要嘅地方，第一件事我哋就睇下佢本身係乜嘢嘅金木水火土啦，陽啦陰啦各樣嘢去分咗類。但係更加重要嘅地方咧，就係咧你睇到咧佢依60甲子入面咧嘅組合帶住啲乜嘢嘅元素咧？如果你係一柱一柱咁去睇嘅話，呢一啲柱，呢60柱入面嘅組合會為我哋俾到啲乜嘢嘅數據出嚟咧？Ken Sir咧就參考字咧就好多唔同嘅方法，但係如果以逐柱逐柱嚟去睇嘅話咧，我離唔開咧就會咧就有啦以下呢7種嘅模式咧去參考。第一樣嘢咧，大家都聽過，我其實經常都會講嘅就係叫做八大關係啊。八大關係就係合沖破害重新克同。Ken Sir 只可以用到係5個關係嘅啫，因為點解啊？沖破害係講緊地支嘅關係咯，明白嗎？咁合天干同地支都會有暗合噶嘛，因為點解啊？佢哋有佢哋都有，譬如舉例啦，你係呢個己亥嘅，咁己係咪同亥入面嘅甲你會帶有合啊？而咧就係呢一個啦，合啦，呢一個重啦，重複啦，譬如你係辛酉日啊、庚辛日啊嗰啲主氣同個天干係一模一樣咯，同埋咧就係呢一個辛克同啦，辛即係你生我生你，甲子就地支生天干。呢一個癸卯就天干就生地支呢啲你知嘛？同埋一個咧就叫做啦同啦，就同五行就唔同陰陽啦。譬如呢個丙午丁巳壬子呢啲，咪就同五行唔同陰陽咯。一處處60甲子嚟去睇咯。第二樣嘢咧，我係好重視咧，就係咧佢本身之間咧嗰個關係嗰個五星。